大家好，又係我張先張417，歡迎嚟到第2集嘅 BS 研究室。今次要講嘅嘢呢，就係港版與日版，係啦。咁如果有人問你點樣分港版同日版呢，就唔使講啦，一定睇後邊啦。咁係人都知港版就有啲白色線啦，日版就係呢啲透明嘅線啦，即係幾乎睇唔到啦。咁如果依家唔俾你睇後邊，你認唔認到呢？咁其實都有方法認到嘅。咁係啦。咁呢張係日版，呢張係港版啦。咁講白卡先啦。咁港版嘅白卡呢係比日版淺色嘅，好似呢張尋物之俾大家睇下，係比較淺色啦。呢張係深色嘅。嗱，睇側邊條邊就知㗎啦。係啦。咁日版就係深色過港版啦。跟住到閃卡啦。咁閃卡呢就比較難睇嘅，因為都差唔多啦。係啦，咁呢張係日，呢張係港。係啦，咁日版嘅閃法呢就係咁啦，即係有啲凹凹凸凸睇落去啦。跟住港版嘅閃版呢，港版嘅閃呢就係呢度有啲一條條向下嘅紋嘅，係啦。咁閃就比較難睇啦，所以係啦，就難分啲嘅。咁到 X 啦，咁 X 就最易睇嘅。咁剝咗個卡套先。咁呢，日版嘅 X 呢就都係淺色過港版啦。咁係啦，咁呢張就港版。咁港版嘅 X 呢係會有呢啲一條條嘅紋嘅嗱，即係呢啲啦。但日版就冇喎。係啦，咁 X 就最易認啦。好啦，咁點解港版呢會淺色啊？又有啲紋呢？咁我唔知係咪因為日版即係日版 Made in Japan， 咁可能靚啲啦。咁港版呢就係 Made in China， 係啦。咁呢啲我唔知啦。咁係啦，可能工廠問題啫。好，今次就講完啦，拜拜。